女神年，居然俾我遇到腸粉界嘅天花板。起身啦，靚豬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檸檬。呢個好得意啊！晨跑完啦，依家去搵啲嘢食先。哇，呢度個魚好好睇啊！而家去呢條街睇下有咩好食嘅。呢間店好似冇咩嘢，我哋睇另外一間。燒賣？過嚟，我哋繼續向前行下啦。哇，呢個雞雞好得意啊！咦，呢間店點解咁多人嘅？我哋就試呢間啦。幫我攞一個牛肉粉。喺公司，我哇，翻我嘅腸粉嚟啦，俾大家睇下。第一啖俾你食先。啲肉好滑啊！果然跟住人多嘅地方食嘢真係唔會錯。我都係一個算太陽啦。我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每當太陽升起嘅時候咧，我就喺度晨跑。跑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我吸收咗好多光源能量，跟住咧就嚟食一個早餐，真係一日落嚟元氣滿滿㗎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成為一個可以控制自己能量嘅人，加油！食完啦，光盤行動，咁先，拜拜。